個意思就係咁嘅。你真係犀利。根據網民非正式統計，宣萱自1994年喺戲中不停被綁架同埋劫持，成為人質紀錄係超過30次嘅，係影視界嘅人質紀錄裏邊嘅保持者。啲人話有宣萱嘅地方呢，就會有人綁架喎。係啊，你睇住添啊！今晚帶你珠寶帶咁多。其實編劇真係好得意嘅，好多嘢可以學嘅。佢俾好多驚喜我嘅，嚟到就話唔跟稿講，咁話你講咩啊？唔講，等你有驚喜。去到後台，佢都係唔講。係啦，我而家同你講啦。出到嚟佢跟稿講。其實咧幾年前咧，有一部戲咧叫《媽的多重宇宙》，應該而家拍《媽的多次綁架》。你落街買餸又俾人綁架，跟住去打麻雀又俾人綁架，綁到咧我都攰啦。得啦，夠啦。其實我以為佢嘅金句其實通常都係話少説話多做事嘅，係咪啊？少説話多做事，我哋即刻睇下最佳編劇嘅提名片段。